有啲問題就係撳咗落去攞唔翻上嚟啦。咁我都用咗好多辦法，都係攞唔翻上嚟。咁佢話想最平嘅方法就求其揾啲嘢冚住，但係咧佢呢個要攞上嚟咧都冇乜辦法喎。可能要喺度轉個窿，就等佢唔要呢個先得。我就啱啱諗到一個方法，就係黐一啲膠紙，黐完之後咧，黐到一定要抹乾啲水啊！黐完之後咧，輕輕小心翼翼咁樣出咗嚟啦，好出咗嚟啦。咁呢度咧跌咗落咧，因為呢個膠圈唔見咗，咁要同佢做翻個攬翻個膠圈。咁因為之前我點揦都揦唔到上嚟，咁而家咧就吸塵機都吸唔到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呢個膠紙都 OK 啊。咁咧中間咧我加咗粒螺絲啦，因為螺絲自己加嘅。咁咧就呢度有個彈弓咧，就螺絲啱啱頂住呢度，咁就可以。咁而家係爭個膠圈嘅啫，咁個設計應該係咁樣嘅。咁個螺絲定咗位之後咧，咁啊開咗啦，一撳，咁啊平啦。咁亦都可以攞到出嚟嘅，之前攞唔到出嚟㗎。咁啊放咗佢之後咧，撳鎖，開，試試得唔得先？咁啊配翻個玻璃膠，唔係橡膠。應該係呢度，係冇錯。試試先，都勉強喎，啲水唔走喎。OK。OK。咦，鎖到水喎。咁啊！而家未落膠，未落橡筋都鎖到水啊！咁啊，改裝都 OK 喎。咁啊，將粒螺絲，個螺絲咧就加咗個戒指，粒螺絲就收咗落去嗰度。咁利用呢個彈弓咧，之前啲四塊翼咧就好闊嘅，咁啊唔俾佢上嚟嘅，咁我就 cut 細咗。咁雖然冇咁穩定，但係我寧願佢而家可以咁樣上嚟咧，咁可以隨時有得整嘅，因為佢唔攞得上嚟咧，其實咧就好麻煩嘅。而家因為其實我明白嘅，佢想穩定，而家好似唔穩定，咁其實都 OK 啊，我覺得。咁起碼我撳一撳佢係，雖然我而家未有膠圈啦，用住嗰個石油膠布，但係起碼咧鎖到水。咁同埋我可以控制個深度咧，再深多少少，試一試先啦。咁我呢度個控制個深度就係鎖大概一個圈 ，OK 得好，再試一次，係啦，而家跌翻落少少嘅，再鎖多個圈，好。而家又再平啲啦，咁啊順翻啲，咁係爭個膠圈啦，